各位標迷，你哋好啊！又係我 number 7 watch 豬仔。咁啊，豬仔咧就今日第二隻推介就係一隻 Seiko 嘅五仔 Sport 啊嚇，舊裝嘅精工五仔盾牌款喎嚇。咁啊，今朝咧第一隻推介咧就係一隻一隻Day Day 嘅一隻Casio 金石啦，咁一隻性價比值好高嘅手錶啊，亦都係同呢隻一樣，同樣都係性價比值咁高。不過一隻就石英錶，一隻就 Mechanic Watch。咁啊，兩個款式嘅配搭啦，一個就配上咗膠帶嘅五仔 Sport， 一個就配上咗呢個鋼片帶嘅一個五仔 Sport 嚇。咁啊，兩隻同一款嘅一隻咁啊，對上一次介紹呢隻手錶咧，應該都係上年嘅年尾嘅事啦嚇。咁亦都好多標迷咧透過豬仔咧購買咗呢隻手錶㗎，我相信係。咁好啦，咁啊嗱，呢隻錶咧就係一隻五仔 Sport 盾牌啦，舊裝嘅舊精工，用上咗呢個 7S 嘅機芯啊，7S36 嘅機芯，一個 Day Day 嘅機芯啊。咁啊，7S36嘅機芯，咁啊呢隻錶最大嘅特色位咧就係咧佢呢度寫住咗 Water 100M Resist。咁啊嗱，其實咧五仔舊裝精工五仔咧細錶徑咧好少做上呢個100米嘅防水，一般都係3 ATM 防水啦，5 ATM 嘅防水。咁呢日做咗100米嘅防水，再加上咗咧佢有一個 bezel 嘅外圈喎。咁你見到佢咧做一個單向式嘅潛水錶圈。嗱，雖然呢隻錶咧就唔屬於潛水錶啊，因為潛水錶100米防水咧就唔合格嘅。咁啊，但係100米防水都可以游得水喎嚇，可以游得水嘅。咁啊100米防水啦，一隻五仔 Sport 嘅盾牌舊裝。咁啊嗱。每一次咧講舊裝手錶嘅時候咧，我都要講到一樣嘢，就係咧好簡單，一隻舊裝五仔盾牌停產嘅機芯咧，買一隻少一隻㗎啦，因為咧市面上面已經冇再生產㗎啦，喺精工嘅一個工廠裏面已經冇再生產呢個機芯，同埋冇再生產嘅款㗎啦。咁所以咧市面上流通全新嘅錶嘅貨咧已經係唔多㗎啦。咁我相信咧部分嘅YouTuber 啊，或者甚至乎部分嘅一個供應商咧都有手上面都仲有啲存貨嘅，咁但係真係唔多㗎啦。咁如果你中意呢啲五仔 Sport 盾牌嘅錶咧，真係值得收藏嘅嚇。一嚟價錢唔貴啦，二嚟咧就係咧今次仲要介紹 MIJ 嘅版本，日本製造嘅 Made in Japan。咁啊好啦，咁啊嗱，你見到咧時分針啦嚇，帶有夜光嘅秒針，用上咗綠色嘅秒針啊，好靚啊，好突出。咁我拉近少少鏡頭先，仲有咧一個隱藏咗嘅暗紋喎嚇，咁你見到個錶盤咧，佢唔係純灰黑色嘅，佢係做咗一個波浪嘅放射性紋嘅壓紋 dial 㗎。咁啊，另外咧就係啲細節做工咧，拉到咁近俾大家睇下，見唔見到嗰個盾牌個 logo 啊，做咗特製字釘啦 ，Seiko 個字都做咗特製字釘，圍邊嘅黑道金屬咧都係做咗特製嘅字釘㗎喎嚇，好立體嘅。咁再加上咗咧個星期日曆槍咧擺咗喺呢個3點位置啦，做咗一個金屬邊框嘅，你見到有個金屬邊框框住個星期日曆槍嘅，咁亦都係更加有層次感啦，令到成隻錶好啦。咁啊6點位置有冇睇到啊？寫住咗 Made in Japan 㗎嚇，7S36嘅機芯啊，一個舊裝嘅自動上鏈嘅機芯。嗱，呢個機芯冇得手動上鏈嘅，咁等陣間先同大家講下個上鏈。咁好啦，咁啊趁住個近鏡啦嚇，咁啊俾大家睇埋隻個錶圈個 bezel 嘅外圈先。咁除咗頭先我試過啦，佢一個120K 嘅單向式潛水錶圈之外咧，佢仲做咗呢個不鏽鋼圈嘅。咁啊做咗光身嘅嚇。咁啊12369嘅位置咧就做咗凸起一個倒三角嘅一個設計。嗱120K 啦嚇，轉動嘅手感咧非常之順滑嘅。咁啊再加上咗咧佢做咗12369嘅一個凸起一個位置啦，有啲似而家嘅Breitling 啊 Breitling 都係類似咁嘅款，類似咁嘅12369嘅位置凸起嘅。咁但係呢個就有 sport 感啲啦，因為咧佢個錶圈上面咧做咗白字，係咁啊50、15、20咁樣25嘅寫住咗。咁啊一個黑色嘅不鏽鋼嘅 bezel。咁啊其實咧鋼圈咧我一向都比較中意一啲嘅，比起鋁片圈咧我自己更加 buy 呢個鋼圈啊，因為鋼圈咧個質感會比較好啊嚇，同埋咧感覺上咧比較耐磨一啲，係啦襟撞一啲嘅。好啦，咁另外咧側邊咧做咗一個狗牙坑嘅打磨啦嚇，咁啊狗牙坑圈咁樣嘅。咁啊有通常 sport 嘅手錶咧都有少少護冠位啦，咁呢個咧錶冠咧略為細隻咗少少，咁但係 OK 啦，因為佢冇得手上鏈嘅，純粹較時間都足夠應付啦。不過咧個美觀程度咧，如果呢隻錶冠能夠大粒少少會更加靚啊。咁好啦，咁啊睇下啲細節位先喎，豬仔咧不嬲都中意啲細節做工嘅。錶腳位置咧，呢度做咗拉絲花紋，起咗個級位咧，就延伸到側邊部分做咗光身嘅，咁變咗咧好有層次感啊！呢個
錶腳嘅位置。錶帶方面咧，嗱呢一隻咧就用上咗呢個鋼片帶啦。呢個鋼片帶都特別喎嚇，佢唔係普通板帶嘅形式喎，3行拉絲間咗2行光身，同埋一個特字型嘅板帶啊。咁啊，亦都係做咗鋼片帶啦嚇。咁我睇下錶扣先。嗱，錶扣咧值得讚啊嚇，點解咧？做咗個保險製嘅錶扣啦，上面有 Seiko logo 啦，再加上咗咧佢有1、2、3、4、5粒窿，4粒微調位嘅嚇。咁啊嗱，好多時而家現時新裝嗰啲咧，反而我就唔係幾欣賞，得1粒微調位啊，真係唔方便夏天嘅時候調節。好啦，咁打開做咗薄橋㗎啦，老實講就唔會做厚橋啦，因為始終都係入門級嘅啫。啊，雖然佢係 MIJ 啫嚇。咁好啦，睇埋個錶底嚟一齊。嗱，錶底咧就做咗一個螺旋式鎖嘅透視底蓋啦，上面都寫住咗呢個7S36C 嘅機芯啦，咁啊寫住咗呢個23石啦，跟住咧仲寫住咗呢個 Made in Japan 喎，日本製造嘅喎，個陀位裏面都寫住咗 Japan 嘅嚇。咁啊嗱，做咗個螺旋式鎖透視底蓋嗱，老實講咧就冇做太多嘅打磨啦，因為始終都係入門級嘅機芯啦，咁就唔係花咗嘅，因為呢度有個錶膜喺度，豬仔冇搣到嘅。好啦，咁啊反翻過嚟俾大家睇下先。嗱，呢隻嘅正面咧，其實同頭先隻膠帶一樣嘅，都係做咗一個波浪嘅放射紋嘅暗紋啦，都係做咗特字字釘嘅。好啦，咁我睇翻隻膠帶先。嗱，膠帶咧嗰個扣位都值得欣賞喎，除咗個 tag 啊，個 tag 都好復古啊，好 vintage 啊，都寫住咗 Made in Japan 嘅啦。咁個扣位個油環咧都好正喎，見面都有個 Seiko 嗰個 logo 喺度啊嚇，做咗一個浮雕字嘅。咁啊同埋佢做咗波浪形嘅外形啦。咁啊嗱，反而個針扣咧就做咗磨砂銀色嘅針扣，就冇做 logo 嘅。咁有個油環嗰度做咗 logo 啦。咁一個硬身少少嘅波浪紋帶，係一個膠錶帶嚟嘅。咁錶帶其實都同頭先嗰隻一模一樣㗎啦，個設計都一樣㗎，都係 MIJ 嘅版本啦，用機芯嘅都係一樣㗎啦。咁好啦，咁啊呢隻手錶究竟個夜光係點嘅咧？睇下個夜光先，究竟夠唔夠光亮先？呢個5仔 Sport 啊，時分針加埋秒針末端加埋刻度後面點點都帶有夜光喎，個夜光都光亮嘅喎。好啊。好啦，咁啊嗱，呢隻錶咧就剔起咗錶冠啦，佢冇停秒功能㗎，冇停秒功能，亦都冇得手上鏈嘅。咁佢自動上鏈啦，就靠個舵嘅擺動啦，左右擺動咧都可以上到鏈嘅呢個機芯。好啦，咁啊試下向上轉動先啦，順時針方向校時間。嗱，黑底白字嘅日曆槍都清晰易睇嘅，校到6點零鐘附近呢個位置啦嚇。我哋順時針方向係啦，跟住咧半格我哋校星期日曆。咁啊，突聲嘅一格一格跳啊，校日曆。好好手感喎，咁啊雙語設計啦，教英文就跳英文啦，教中東文就跳中東文，向上轉動，校入嚟都係突聲喎，個手感都好好喎。咁啊校完晒之後咧，撳翻入去一個拉推罐，係啦，咁啊記得撳翻個錶冠啦嚇，因為通常咧入氣咧都係唔記得撳翻個錶冠落去啦嚇。好啦，咁啊呢個錶咧就係做咗呢個用咗呢個5仔嘅 Sport 嘅盾牌 logo 啦，舊 logo 啦我哋叫做，甚至乎咧佢亦都係一個舊裝嘅停產機芯啦嚇，咁好靚嘅成個 finishing 啊，到個錶面嘅設計啊，個佈局啊，個 dial 嘅暗紋啊，個細緻做工都做得好靚，個 bezel 嘅外圈啦，尤其是好啦，咁啊呢隻豬仔推介幾多錢咧？嗱出面咧最平我見過都要去，如果 MIJ 嘅版本都要去到差唔多1,200蚊啊嚇，咁豬仔推介超筍價，同供應商傾咗個特惠優惠俾我哋嘅錶迷，咁啊1078蚊膠帶嚇，1078蚊。咁啊拼上豬仔14.8 cm 嘅手腕啦嚇，咁啊膠帶同鋼帶唔同價錢啊，咁啊大家先揭曉埋個鋼帶，磅咗個重量俾大家睇先。嗱膠帶方面呢個重量啊就係87個 gram 嘅啫嚇，咁至於鋼帶方面個重量咧就去到講緊135個 gram 嘅。咁啊如果想 sport 啲嘅個感覺咧就配膠帶啦嚇，咁啊配膠帶啦可以嚇，膠帶呢個就87個 gram。咁至於你話我想斯文少少嘅，咁可以配呢個金屬鋼帶啦嚇，咁啊金屬鋼帶咧就係講緊係135個 gram。咁至於直徑方面咧，度埋俾大家睇啦，究竟幾大 size 先啊？呢個係細錶徑定中裝定咩 size 啦？嗱個 bezel 圈咧就39點幾嘅，係39.2 m 嘅錶徑。咁啊錶身直徑方面咧，唔計個錶冠位先啦，就40 m 嘅錶徑啊，唔大唔細啱啱好嘅。咁度埋錶冠咧就42 m 43 m 嘅啦。咁啊厚度方面咧，12.2 mm 嘅厚度，lug to lug 咧就去到講緊係45嘅。嗱，呢隻錶唔屬於大錶徑啊，唔屬於大錶徑嘅，屬於細裝、中裝啦，40 mm 又唔算細嘅，細有啲去到36嘅。咁啊40 mm 到錶徑，咁啊嗱
其實咧，因為佢個粒咧45啊，所以隻錶唔算大隻嘅，戴上去豬仔14.8cm 手腕咧啱啱好啊。咁如果你都中意舊裝五仔盾牌嘅，尤其是今年先 join 我呢個 YouTube channel 嘅新錶迷嘅話咧，呢隻咧好值得擁有。咁鋼帶幾多錢咧？1088嚇，1088。咁啊呢隻係 MIJ 㗎，記住係日本製造嘅停產款啊。咁啊膠帶咧就1078，咁啊爭10蚊啫嚇。咁啊中意條片嘅錶迷咧，記得俾個 like 炸豬仔啊！豬仔需要你哋支持。如果未訂我 channel，記得撳埋鐘仔訂閱。咁我手上面各有一隻現貨。咁啊星期5啦嚇，應該星期5、星期6到啦嚇，around 咁上下啦，各有多4隻翻嘅，即係總共5隻。好啦，咁啊中意條片嘅錶迷咧，心動嘅你即刻行動啦，因為呢隻係停產款嚟嘅，真係嚇，咁啊好難再有機會咧買到咁筍嘅價錢啊！咁啊呢隻 MIJ 嘅版本係啦，咁啊亦都係有支6秒針啦，好靚嘅一個成個 finishing 啊嚇，成隻手錶嘅設計佈局啊都係好靚嘅。咁希望你中意豬仔呢個推介啦嚇，咁啊亦都係欣賞下呢啲舊裝嘅味道。咁啊中意條片盡快揾我啦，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1078。鋼帶就1088，咁啊價錢咧就包咗呢個原裝盒啦嚇，呢個保護證啦嚇，收據啦，做翻1年保俾大家嘅，希望你中意啦〜